Hello，我係 Kent，全職嘅多倫多地產經紀啊。今日翻嚟到 Stouffville 睇呢一間4間房、2500尺、140萬，最靚、最全新裝修嘅 Modern Scandinavian 豪宅。不單止門牌288，我覺得最適合就係家庭 Final Goal 嘅獨立屋。我哋一齊加港區。你同阿 Kent 順安睇屋咧，我哋都講3大元素 ：design、function and added value。design 就係設計佢嘅美觀感同埋視覺嘅和諧感啦。第二就係佢嘅 function 功能實用性同每一個房間嘅 layout 實唔實用。第三就係佢 added value 附加嘅價值，例如佢質素啦、佢保養、佢用嘅材質、呢間屋嘅地址、佢 address 附近嘅生活設備。Let's go。歡迎入到嚟呢一間3500尺、140萬喺 Stouffville 喺正 Highway 48嘅2018年4房3廁全新裝修嘅大屋。成間屋嘅心臟地帶一定係個 kitchen。嗱，呢個裝修咧係一種 modern Scandinavian 嘅感覺，我自己真係好中意。嗱，先講 kitchen 先啦，我知道家居粉絲嘅你咧，講 kitchen 一定最心動噶啦。呢個 kitchen 都係用翻白色元素較多，用翻嘅都係一個白色嘅 granite counter kitchen island， 佢係 rainfall， 陣間 show 俾你睇。呢一個 L 字形嘅工作台面，加上白色襯少量銀色元素嘅手柄，做到嗰種 modern 感、現代感，做得非常之好。收納空間喺呢一度咧，亦都好充足。我哋一齊睇翻先，呢一度咧，大約係4支豉油位 ，OK 嘅深度啦，2層嘅櫥櫃收納空間，佢襯托翻嘅 stainless steel appliances 都係最 top notch 嘅 branding， 尤其是呢一個亦都係一個點綴 LG 5頭明火爐，配襯呢一種 marble 嘅 backslash 啦，咁佢都盡量去做到一個 one piece 嘅感覺噶啦。咁你亦都睇到啊，櫥櫃下邊咧有一種滲透燈，所以工作台面嗰個乾淨度或者個 luxury 嘅程度咧，係對我嚟講係非常高。LG 嘅 double door opening fridge 啦，嗱，其實 kitchen 亦都可以講到一樣嘢俾你聽咧，就係呢一個業主嘅清潔程度同埋保養程度。我而家喺呢度入邊，我睇唔到一絲覺得太污糟嘅感覺。Everything is staging very nicely and cleaned very professionally. Kitchen island 白色人造雲石 waterfall 到底。OK， 配襯嘅都係一種 luxury premium 嘅 engineer hardwood， 做得好好啊，仲要闊面添，一定要做。第二樣嘅細節位咧，你要睇翻就係佢全部嘅 air vent 亦都係 flush， 佢用翻同一樣嘅地板擺咗喺中間，所以睇落去 is really flush and clean。順安亦都好推薦呢種凹入式嘅不鏽鋼星盤，佢夠長、夠深、夠闊，我亦都好中意佢嘅出水位係用咗喺左邊，所以你沖走殘渣嘅時候更加方便。中意煮嘢食嘅同道中人或者朋友一入到嚟就感受到個分別噶啦。未來可以再做翻一個 step up deck，so there's a huge activity area 喺呢個出邊嘅。我哋而家咧廚房呢邊就係向住東邊，10點嘅時候啦，嗰個陽光感非常充足。佢亦都做咗 stage 咗呢度做一個 breakfast table area， 俾你喺呢度食早餐睇報紙嘅時候，嗰種東邊嘅陽光感咧。你有冇疑問過點解 breakfast area 成日都係凹咗或者突咗出去咧？嗱，咁樣嘅話就可以將三邊嘅陽光感打到入呢一個 breakfast table， 咁樣你朝頭早飲咖啡、讀書、讀報紙，而家讀 tablet 啦，都更加精神。入到嚟呢個 living room 咧，大約250尺嘅面積，9尺樓底 smooth ceiling 做咗 pot light。我自身最中意咧呢度四四方方，不過你覺得個光源感非常充足，係點解咧？因為呢一批窗都係望住東邊嘅，所以朝頭早同晏晝嘅光源採光度係最好。尤其是而家嘅我哋嘅 staging 咧，做得大方得體之餘啦，擺到2 set 嘅 sofa， 前邊呢一度可以 set 翻個大約70寸嘅大電視 wall mount 咗，下邊沿繞住咧都係一個靚 fireplace 嘅 framing 啦，下邊呢一度都係走翻一個 gas fireplace， 上邊呢度就係 wall mount 70寸嘅大電視。你有2個細節位咧，我要同你講嘅。第一，一定要講呢個7寸長嘅牆腳先。
大方得體，亦都有 flush 咗嘅 air vent。第二個細節位咧，我要同你講就係佢嘅 intake vent。嗱，呢個業主做得非常之好，佢 intake vent 係好 seamlessly 咁 integrate 咗喺呢個牆身嘅。大致上舊嗰啲屋或者唔係咁靚 design 嘅屋咧，或者業主唔係咁細心嘅屋咧，你睇到係一個好大塊嘅白色膠片噶嘛。呢一個佢做得非常之好。嚟到客飯廳嘅位置啦，呢一個位係由玄關位入到嚟嘅時候，你每一個 guest 都會睇到嘅 first impression。客飯廳嘅位置大約都有100尺啦，你可以睇到佢不單可以 fit 到一個8人長嘅 solid wood 客飯台，上邊配上一個 contemporary lighting， 都係一種金屬元素。咁我覺得咧，我哋嘅 staging 做得非常之好，因為呢一個大幅畫咧，加上呢一種modern Scandinavian 嘅 design 同埋感覺，係令到間屋更上一層樓。然後啦，我哋就行到去玄關位，咁嚟到玄關位啦，係一個 step down 嘅 foyer， 透光嘅 double door 喺呢一度啦。仲有呢個 foyer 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睇到擺20對30對你朋友嘅鞋咧，都繼續好有位，你唔會覺得太局促。有 jacket closet， 咁我哋一齊上去呢個 step up living room。上到嚟呢個 step up living room， 如果廚房係你嘅心臟，呢一度就係你嘅面子。上到嚟之後咧，呢個 step up living room 係一個西邊嘅陽光咁滲透光去透光嘅 double door 嘅。你睇到佢有一種 design 喺入邊啦，睇落去更加大方得體。因為呢一度250尺嘅面積咧，大多數都係同你啲朋友喺度傾偈或者同你啲小朋友玩耍嘅。13尺樓底做咗 pot light， 可以懸吊住呢個5尺長啊嘅 contemporary lighting 咧，唔係太多 living room 可以懸架到嘅。不單止啦，佢呢個 modern contemporary 嘅 feeling 都係響應翻1樓成個嘅感覺。仲有呢一個我亦都好中意嘅就係呢個 white oak color 嘅 staircase，very solid wood 配襯嘅 black mac steel pickle， 成個感覺係好 old money， 好 classy。我哋一齊上去 master bedroom 嗰一層。上到嚟呢一層咧，4間房，每一間房都陽光感非常充足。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望翻西邊嘅，咁所以晏晝嘅時候咧，陽光感做得非常好。配襯一個 cathedral ceiling 同埋呢個 cathedral window set。我最中意嘅細節位，亦都業主擺咗錢落去咧。你睇到佢配襯2個 level 嘅 blinds 嘅。第一個 level 咧係呢個 ceiba blinds， 所以你想要陽光感加滲透光源咧做得到。咁不過你話唔係喎，我好中意晏晝嘅時候做個午睡啦。There is a blackout blind， so completely blacking out 陽光感，咁就瞓得更加好啦。呢一度大約150尺嘅位置，擺到一個5尺嘅雙人床。我好中意嘅就係呢一種嘅 staging， 襯托到業主而家有嘅 modern Scandinavian 嘅設計感覺。繼續配襯上到嚟嘅7寸嘅長腳線啦，同埋 flush out 咗嘅 air vent， 所以做得大方得體。每個房間自己咧都係配襯一個 closet， 咁一個點綴位咧就係佢都要用咗呢個 black mac 嘅door handle 啦，咁所以睇落去更加有設計感。嚟到呢個入邊咧，我哋有一個 4 piece 嘅 washroom， 佢做咗一個乾濕分離。點解咁做咧？因為可能仔仔女女可能呢度 ready 去刷牙洗面嘅時候咧，入邊呢一度就可以做呢個沖涼同埋去廁所嘅 function， 或者我哋叫香味分離啦。做咗一個 4 piece 啦，因為佢都有 bathtub 同埋 standing shower。我好中意嘅，你睇到佢用嘅都係一個波羅紋深啡色嘅 porcelain tiles。嗱，佢做咗呢個牆型，我亦都覺得幾好嘅。點解咧？清潔容易啦，睇落去亦都係大方得體。地板都係一個深啡色嘅感覺，所以做得好。2個窗不單止係洗手盆呢一邊有名廁啦，其實呢邊咧即係濕嗰一邊咧都係有窗嘅，咁所以係一個名廁嘅選擇。呢個 step up living room 咧就係每次你行入嘅時候都見到，哇，幾 grand， 幾舒服，幾有 open concept 嘅感覺。好，咁我哋一齊試一次
入到第二間客房啦。第二間客房咧，大約係90尺嘅面積啦。你睇到都可以擺到一個雙人床，靠翻牆嘅時候咧 ，fit 到一個 office table， 有自己嘅closet 喺呢一度。咁我想多一講咧，就係佢嘅 nursery room。第三間房佢營造咗一個 nursery room 嘅感覺，俾 BB 仔係最方便啦，因為爸爸媽咪瞓覺嘅時候 ，BB 要自己嘅獨立空間或者暗空間咧，呢度做得好好。四間房比嘅話咧，呢一度嘅陽光感係最少嘅，因為 BB 需要最少嘅光源去瞓覺，或者唔會整醒佢。不單止可以擺翻一個rock cedar 喺呢一度啦 ，nursery room 嘅位置亦都有自己嘅 BB 床，好 fit 到個 size。closet 唔需要太大，不過最緊要 fit 到 BB 嘅用品。我哋就入去戲屋啦 ，master bedroom。入到嚟呢個 master bedroom， 250尺嘅實用面積，向翻東邊4個 picture frame window 俾到陽光感非常充足，尤其是朝頭早啊！我好中意嘅就係佢而家做咗呢個7尺雙人床 ，OK king size bed 3邊落床，仲有個業主做得好好嘅就係佢一個 overhanging 嘅 night table light，OK，所以夜晚嘅時候開呢一個咧就足夠啦。然後咧，我哋可以睇到。繼續佢啲細節位啦 ，OK 呢個 intake air vent 嘅時候，亦都係好 seamless 嘅 built-in vent。Master bedroom 4個 picture frame window 望翻出去咧，都係你啲鄰居全部都係豪宅嘅感覺噶啦。咁佢繼續 master bedroom 一定要做嘅，都係一個灰黑色嘅 cedar blinds 啦，然後有一個全 blackout 嘅 blackout blinds 喺入邊。咁我哋繼續咧，就有一個 walk-in closet。呢個 walk-in closet好深啊！呢一度大約有9尺深，如果位置可以擺到35件或更多嘅 Canada Goose， 所以做得非常好。咁我哋都有呢一個 ensuite 嘅套廁咧，你可以睇到佢做一個 twin sink 雙星盤喺呢一度啦，好大好舒服嘅名廁咧，反彈翻所有嘅光源做得好好。咁你入嚟嘅時候咧，佢有一個 stand-alone 嘅 bathtub， 亦都係做咗細節位啦，做咗 cedar blind， 所以當你浸浴嘅時候咧，你落翻個簾，不失呢個光源，亦都有自己嘅私隱。咁佢亦都係有呢一個 standing shower， 做咗一個 glass curtain。嗱，啲 glass curtain 咧就俾到陽光感，由個鏡再反彈光源入嚟嘅。咁所以咧，就算係配襯呢個灰色嘅 porcelain tiles 嘅時候咧，你唔會覺得呢度太局促。呢個大約可以 fit 到2個人啦。繼續嘅話係一個 standing shower， 做得非常好。另一樣嘢我要講嘅就係廁所呢一度咧嘅收納空間，亦都係非常之充足，可以擺到好多女主人啊或者男主人嘅私人用品。落翻去樓下就有一個雙車房，呢個車房已經做咗 epoxy flooring， 所以易打理又耐用。佢個 laundry room 有 washer and dryer 同乜 tub， 所以你出完街啦，將啲衫抌入 laundry room 再上翻屋企，亦都非常方便 ，mother friendly。咁我哋一開始講咧，講翻個 design 先啦。呢一間屋嘅 design is a fantastic chef's kiss for sure。OK， 你睇翻佢嘅全屋嘅油漆嘅風格都係用翻白色再配襯呢一個白色嘅7寸長腳線，然後地板係用翻一個 luxury premium 嘅 hardwood engineering flooring， 呢一種感覺咧係令到間屋更加長闊，同埋入到嚟咧，你一個好自然嘅感覺，會覺得係乾淨大方。成間屋嘅設計風格咧係一致嘅，呢種 modern Scandinavian 嘅感覺咧係當代好多嘅買家最受歡迎或者最中意嘅感覺之一。咁講到呢間屋嘅實用性啦，2500尺嘅時候咧，佢而家嘅家私擺位同埋每個 layout 都係做到一個3000多尺嘅豪華大屋嘅。你可以睇到咧，每間房之間都係四方方長方形，所以擺家私非常容易實用，同埋係我哋華人最中意。其實你睇到我哋嘅 staging 係做到淋漓盡致嘅，因為不單止做到呢一個房間嗰個嘅層次感加升咗一個 level 之外咧，買家入嚟睇屋嘅時候，亦都可以走動自如，表現出空間感夠大。OK， 咁講到 added value 啦，喺 Stouffville 咧呢一間屋嘅 location 喺正 Highway 48，which
係出翻去404高速公路，或者落去 Markham 最近嘅一條街。咁大約2-3分鐘咧，亦都去到主要嘅 Stouffville Main Street 咧，可以做買餸啦。OK，McDonald's 餐廳、libraries。講到而家物業嘅目前狀況同埋保養，業主係做得非常之好，係淋漓盡致嘅。你睇到佢由地板、廚房、bedroom、廁所都係清潔程度100分，係立即入住嗰種嘅感覺。咁你亦都睇翻佢牆身，你係睇唔到任何花痕啊，可能細路仔喺度住嘅時候可能會劃到嗰啲牆，你一概都睇唔到，拎包入住嘅感覺。業主其實用咗好多錢去做裝修嘅，你睇到由 kitchen island 牆身7尺長腳墊、地板、pot light 同埋佢所有用嘅 light fixtures 都係一個高檔次嘅材料。咁我係 Ken Sanon，好開心你今日咧亦都可以再同我睇一間我 personally 好中意嘅 modern Scandinavian design 嘅豪宅喺呢度 Stouffville。希望你哋都中意，如果中意嘅話，記住喺下邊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然後分享到喺加拿大住咗好耐嘅朋友，尤其是想買屋、轉大屋或者final purchase 嘅一啲 family 啊，呢一間係真係你嘅物超所值選擇。我係 Kent， 全職嘅多倫多地產經紀。你想揾我買賣同埋租嘅 any price point，I'd love to be your guide。你喺下邊嘅 Beacon Link 同埋 Typeform 打出你嘅需要，等阿 Kent 明白到你可能房價、社區、校網、交通工具、生活設備嘅需要，而你對風水有冇研究？你想唔想住一啲較新或者成熟啲嘅房屋？等阿 Kent 真正明白到你，先俾到最準確嘅房源俾你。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加港區。